呢個話題都係同上個星期有關嘅，唔好以為突然之間做乜叉開話題咧。集都有關㗎啦，你。梗係啦，集關牙醫理事啊唔係嘛咯，就係5月集都成上一集。 5月同牙醫喺度，伍牙醫你好啊， Hello， 大家好。越嚟越叻啦，做節目而家。習慣咗你啫。我今日講咩啊？今日講知你。梗係啦，冇錯，因為咧伍牙醫每次都唔會知嘅，佢淨係知道承住上一集，因為上次我哋提到一樣嘢就係面型，咁然後我記得我諗嘅時候，哇，咁其實作為老人家到最後，咁啊又會磨蝕晒啲牙，或者好難有排健康嘅牙齒，我哋又食唔到任何嘅 supplement 去令到我哋恆牙靚仔啦咁啊。跟住伍牙醫喺咪後就話啦，咁所以咧就由乳齒去到恆齒嘅時候咧，嗰段時間咧都可以有少少嘅幫助嘅咁啊。哇，咁仲唔即刻做一集節目咁啊？好啦，要講下先。喂，但係乳齒好脆弱㗎喎，佢即係我意思，佢容易被蛀牙成㗎嘛。都係嘅。咁點樣可以叫做喺恆齒度幫手咧？你講嚟聽下先。你個問題有啲奇怪，我嘗試下幫大家了解下你個問題，然之後嘗試去解釋下。我諗你個問題應該係問喺乳齒換緊去到恆齒嘅呢個階段，其實爹哋媽咪或者小朋友有冇啲咩可以做，令到生出嚟嘅恆齒可能可以堅固啲，冇咁容易蛀？你啲叫詳細啲，我嗰啲叫簡單啲。咁你都好簡單喎。難得你明啊！但係我想知，喺你答呢個問題之前，恆齒生咗出嚟就係冇得再改變佢嗰個嘅情況㗎啦嘛。基本上佢生長完成咗之後，佢就唔會有一個好大嘅轉變㗎啦。係啦，咁所以我哋上一集就係提過，如果大家真係想去藉住可能食一啲 supplement，或者係可能補充一啲之前提過嘅可能一啲鈣質啊咁樣呢，好多時我哋就會建議喺一啲相對早期少少嘅階段去做。因為牙齒譬如你乳齒又好啦，恆齒都好啦，咁佢由生成長去到佢真係喺個口度褪出嚟生出嚟呢，其實佢都有一個階段嘅。咁喺呢一個階段呢，如果大家去食一啲 supplement， 譬如飲一啲牛奶啦，最簡單，其實嗰一啲鈣質就真係可以落到去，或者可以俾我哋嘅牙齒去用到，真係可以令到佢可能個牙齒個結構啊、成長啊會比較順暢一啲。咁但係好多時其實佢哋生牙嘅呢一段時間呢，都係喺一個比較早期嘅階段。係啊，譬如乳齒呢，甚至乎可能喺小朋友生出嚟之前，即係可能爹哋媽咪仲大緊肚，陀住小朋友嗰陣時，其實牙齒已經開始喺嗰個小朋友入邊開始生緊㗎啦。唔係嘛？未生出嚟喎，個 B B 未生出嚟，牙齒先生緊。但係佢所以好似冇乜常識咁搞多自己。你唔係做好多醫學節目嘅咩？我冇問過個 B B 喎。可能你要約啲婦產科嚟傾一傾偈。OK， 好提議。即係個 B B 其實喺個肚入邊，已經喺個牙齒喺個牙床骨裏邊已經係生長緊㗎啦。因為其實大家要諗嘅就係一個 BB 可能由一個胚胎一路咁樣生長，直至到佢可能就嚟生出嚟啦。咁呢段時間其實佢各式各樣嘅器官一路喺度 form 緊㗎嘛。咁其實牙齒其實都只係其中一個會生緊嘅器官。只不過佢可能小朋友真係生咗出嚟，我哋好多時可能會問，但係佢個口未有牙喎。係啊。但係其實個牙已經 form 咗，只不過佢係 form 咗喺小朋友或者 BB 嘅牙骨裏邊。咁之後可能隨住第一隻牙可能6個月到，佢慢慢生出嚟。咁其實佢生出嚟嘅已經係一隻 form 好咗嘅牙嚟㗎啦嘛。係啦。咁所以如果真係大家係想針對翻乳齒生長嘅，可能要早到差唔多你陀緊 BB 可能已經開始食啦。咁然之後你講到恆齒，咁恆齒最尾一隻生長嘅恆齒就大概係12至13歲都會生出嚟。咁所以12至13歲前，大家去食一啲可能 supplement， 其實都可能會有一個幫助喺度。但係如果佢真係生晒啦，咁基本上就未必會有太大嘅幫助啦。你咁所講係啲嘅 supplement， 可能啲營養補充品啦，或者一啲食物啦咁樣，係咪都真係以鈣為主咧？最主要其實個原因就係嚟自個牙齒其中一個最主要個結構其實就係 calcium 啦。咁通常我哋要去攝取嗰陣時，其實都係以一個我哋叫做鈣嘅形式去吸收落去我哋個體內。咁所以我哋會籠統啲講就係呢一樣嘢咯。OK。你同埋我突然之間諗咧，
即係如果我係一個 BB，咁佢生出嚟時候就已經牙仔啦，係咪先？佢係一個好完整嘅牙仔嚟㗎啦嘛。即係其實如果你咁講，其實因為我真係冇諗過嚇，因為你啱啱講嘅時候，我就咁原來啲 BB 仔原來喺一個口腔裏邊，佢本身已經有一排啊，係咪有一排齊嘅牙走出嚟㗎啦？係咪佢已經匿咗喺入邊㗎啦？好多時佢都會匿咗喺入邊，但係就唔一定係齊嘅，因為入邊其實每一隻牙，譬如門牙又好、大牙又好，其實佢出嚟生長嘅時間都會有少少分別嘅。咁所以可能你淨係抽一個時間段去睇，可能你會見到某幾隻牙。但係有啲可能又仲係喺一個好早期未生長到嘅階段咁樣咯。係 OK，你見唔見到我個樣？如果咧我個乳齒甩咗啦，唔係我成日都覺得牙齒好神奇啊！牙齒好神奇嘅地方係佢乳齒甩咗，然後恆齒啦，然後我成日都諗啦，咁隻恆齒喺邊度嚟嘅咧？你明唔明啊？即係本身你嘅棚牙裏邊，你冇理由有兩組嘅牙齒收埋咗入邊，跟住乳齒出晒嚟，差唔多到你啦，恆齒好啦，你哋可以出翻嚟啦。咁啲恆齒係佢飲一啲物質而 form 咗隻牙齒恆齒啦，呢隻叫做跟住可以褪走你個乳齒咁樣咯。就係咁神奇。係啊，你就講得好似。其實一般嚟講，當譬如小朋友啱啱佢出嚟啦，生咗出嚟啦，咁佢通常裏邊就係會有一排乳齒嘅牙仔喺裏邊。咁隨住小朋友慢慢大啦，咁其實佢裏邊就會，你頭先用一個字用得好，就係有一個牙齒嘅恆齒嘅細嘅胚胎會喺入邊。係啦，又會慢慢咁樣生長咗出嚟。然之後就隨住小朋友慢慢生長，呢個牙齒個胚胎就會慢慢 develop 做可能一啲門牙啦、犬齒啦、小臼齒啦、大牙，然之後就會喺入邊慢慢咁樣浮現咗出嚟。咁所以好多時其實幫可能一啲小朋友去做檢查，尤其可能3至4歲嘅小朋友啦，舉個例子，去幫佢影一啲 X-ray 嗰陣時，我哋好多時候就會見到係有2排嘅牙齒喺個口度。冇影過嘛？同埋細嘅時候唔會特別去影呢個 X 光相㗎。有冇帶你個仔去睇過咩？冇啊！好靜啊！冇俾你知道我點樣啊！因為好多爹哋媽咪見到嗰張 X 光片，佢哋都會覺得，咦？點解佢會有咁多牙嘅？好亂啊，好似。跟住當我哋將佢分翻開，呢度其實係有幾排嘅牙齒，一排係乳齒，一排係恆齒。咁佢哋就會好清晰㗎啦。咁所以就算佢啲乳齒同恆齒佢都未出晒，就又或者其實佢已經出咗乳齒，佢其實咧恆齒一度都喺你嘅牙骨入邊。好似啱啱就係即係吳醫生所講，佢吳牙醫所講就係可能個胚胎。咁然後咧就係你當你食一啲可能飲啲奶啦、芝士啦、啲鈣質嘅食物咧，其實就可以令到啲牙齒，你啱啱所講啊嘛，係嗰個結構上面嘅幫助。咁喺結構上面係咩幫助？你係幫佢個象牙質叫做厚啲啊，個珐琅質白啲啊，定係點樣嘅咧？最主要呢一度其實我哋會話提供翻一個整珐琅質或者整象牙質，或者籠統啲講整牙嘅嗰個細胞咧，佢有一個充足嘅能源、充足嘅原材料去幫我哋去生成一個相對結構係比較完整嘅牙齒咯。我哋會咁樣去講咯。哇，OK，我覺得今日好似 Discovery Channel 咁啊。係啊，我都好少用字用得咁精準。我哋係咪真係好認真 ？OK， 嗱好啦，呢個位因為我哋都想我哋啲小朋友唔好話小朋友啦，我諗每一個人都希望佢棚牙係靚靚仔仔噶嘛，咁啊。真係有冇話即係我唔知啊，即係有冇話可能食足夠幾多啊？每一日嘅攝取啊，甚至喂，如果我係咁，真係要俾多啲佢啊咁。因為其實12至13歲佢先齊嘅啫，咁佢都有10幾年啦。但係我譬如我小朋友嚟緊10歲，死我心諗得2年時間，咁係咪都真係我可以補充呢一啲多啲，而令到佢喺個牙齒嘅結構裏邊叫做完整一啲咯？其實所謂補充多啲咧，我哋就並不是話可能你要不停咁叫自己嘅小朋友去不停咁食一啲 supplement。其實你只要做翻一啲日常生活正常嘅飲食，譬如舉一個例子，食嘢嗰度唔好太過偏食。可能你每一日
最簡單其實飲一杯牛奶，可能其實已經足夠噶啦，根本就唔需要話真係額外可能要食好多一啲 supplement，譬如真係一啲鈣片啊嗰一類型嘅嘢，然之後就希望藉住食呢一啲嘢去令到個牙齒再堅固啲。咁但係嗱，呢度我又要講翻清楚啊，我純粹係針對翻牙齒去講啫，冇錯，食嗰啲 supplement 其實對於身體其他譬如一啲骨啊，佢的而且確係有佢哋嘅幫助喺度，咁所以我呢度都包翻底先。係，同埋我覺得都真係我哋成日都係，我覺得反而係我哋唔同嘅喺唔同節目裏邊，大家可能要吸收多啲鈣啊，即係陽光要充足啊，咁樣就係俾啲鈣就好啲啊，小朋友高啲啊咁。但我好少聽到就係同牙齒一個好大嘅關係啦，咁樣。你而家知點解啊？我知我真係心裏面諗死咯，我仔每日都冇一杯奶啊咁啊，跟住我就諗緊唔知點算好啦咁，跟住我嘗試翻去，我仲有3年嘅時間啦，就即係繼續加把勁啦。慘啊！你今晚會唔會係咁塞嘢俾佢食咧？我會從之後每日一杯奶。我話你聽，即係唔單止牙齒長高等等啦咁啊，但係呢個我都問多一樣嘢，其實你哋照 X 光嘅時候，尤其是如果個小朋友生晒恆齒，其實你照 X 光嘅時候，會唔會睇到個牙齒嘅結構係點樣㗎？係一個正常狀態、良好嘅狀態，定係咦唔係你嗰個質素唔係幾好喎咁？我哋好多時其實去幫小朋友去剔一啲 X 光嗰陣時，我哋最主要其實會睇幾樣嘢啦。首先就係幫小朋友去睇一睇佢個牙齒嘅數量啦，因為其實喺我哋而家可能亞洲人啦，甚至乎香港人啦，其實我自己都見幾多小朋友可能會有啲多生齒，咁所以我有啊，係咯，呢度已經有一個啦，係真係幾 common，所以我唔係小朋友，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 X-ray 嗰度第一樣睇嘅會係牙齒嘅數量啦。第二樣嘢就係你講嗰樣嘢，牙齒嗰個結構會唔會有啲奇怪啦？譬如我舉一個好簡單嘅例子，譬如小朋友好細個嗰陣時，可能佢因為啲意外冚到啲牙，其實佢係有機會會影響到佢嗰隻恆齒，佢生長嗰陣時，可能啲珐琅質啊、象牙質啊生長嗰度生長得唔好，導致到佢結構上可能有啲問題，甚至乎可能佢個牙腳可能會有少少生歪咗咁樣。都會可以藉住我哋睇 X 光片去睇到嘅，咁所以好多時我哋藉住去睇 X 光片就可以預先 foresee 到有咁嘅問題，然之後就再去同爹哋媽咪講翻咯。但係個牙齒，你就算你 check 到個結構問題，佢已經生咗出嚟㗎啦嘛，因為你 check 嗰隻恆齒嚟㗎嘛。咁要睇下佢嗰個恆齒其實而家係一個咩階段啦？佢而家仲係喺個牙骨裏邊，佢未生出嚟，我哋好早期已經睇到啊？定係佢其實已經生咗出嚟？咁我哋肉眼其實都已經望到佢個結構可能係有啲問題啦。喂，但係原來佢喺牙骨入邊，你都睇到佢結構有冇問題㗎？頭先唔係問緊 X 光片咩？係啊，X 光片咪睇到咯。我就係 X 光片我就係以為 X 光片係就係睇到佢個量咯，即係我覺得佢未必睇到個質㗎嘛，因為冇實質一隻牙俾你睇到嘛。我問你一個好簡單嘅問題，我可唔可以唔答啊？我想冇啦，你俾我問埋。如果我哋要睇住牙，除咗肉眼睇，仲可以點睇啊？揾牙醫睇咯。X 光片睇唔到㗎。X 光片睇咯。但係你都睇到佢蛀咗啫，你唔會睇到佢蛀咗嘅情況。咁佢蛀咗係咪佢個牙齒個質地上出現咗問題啊？佢有個窿啊嘛。係啊。咁所以我哋藉住 X 光片咪可以判斷到其實嗰個牙齒會唔會佢個結構上佢個質地上出現咗問題咯。最後一個問題，我知夠鐘㗎啦。最後一個問題，其實你係如果啲人係從來冇照過一個牙齒嘅 X 光片，係咪都真係建議大家不論咩年紀都好，真係照翻一個牙齒嘅 X 光片呢？呢個我哋一般嚟講會建議翻病人係咁樣做嘅。始終除咗牙齒之外，仲有好多隱藏嘅嘢係可以藉住一張 X 光片喺個口度睇到。咁如果真係觀眾朋友係從來都冇照過嘅，咁其實而家個輻射量都好低啫。咁其實影一張係貨翻自己，保護翻自己，咁其實都有一個需要喺度嘅。係身邊總有一個冇照過牙齒 X 光片，好似我咁樣。咁所以咧，大家即係我覺得睇完之後，我都牙齒即係我都仲有幾廿年陪住我都想即係令到佢健康啲、整齊啲。OK， 講完都唔好意思，唔夠整齊。OK， 我哋會好好處理下啦。唔該晒伍牙醫，拜拜。拜拜。